大家好，我係 Dr. Tang。今日我哋想探討嗰個皮膚問題咧，就係叫蕁麻疹，亦都係叫做風癩。咁點解叫風癩呢？因為佢都係來去匆匆，嚟嗰時一陣風咁樣，一笪笪好痕，跟住佢過幾個鐘，通常少過一咧，佢又會散晒冇事咁樣。因為佢哋好困擾，成日咁樣喺度拗，覺得好辛苦嘅。咁蕁麻疹咧，其實係一種過敏嘅反應。當遇到一啲誘因嗰陣時咧，個身體可能會一卜一卜咁樣，好似一啲蚊爛咁樣一種嘅紅塊。咁啊，常見嘅地方可能都係腰啊，有陣時手手腳腳咁樣。咁嗰啲好痕嘅一卜卜咧，過幾個鐘唔拗佢嘅話咧，通常都會自己散嘅。蕁麻疹可以點樣分門別類咧？不如我哋睇下以下呢兩張圖片。咁左邊嗰張咧就係蕁麻疹，你可以睇到係一卜卜拗出嚟，拱起晒咁樣嘅。咁右邊嗰張咧就係我哋平時常見嘅濕疹啦。咁你見到佢咧都係平甩皮，但係冇拱起嘅喎，唔係好似蚊爛咁樣。咁呢個咧就真係大部分都係濕疹嚟㗎啦。咁通常我哋可以分做急性，即係6個禮拜以內反覆咁樣出現，但係佢自己又會謝咗喎。咁我哋叫做急性嘅蕁麻疹。呢啲通常咧都係有一啲誘因嘅，譬如可能係食某啲藥物啊，或者係食錯嘢啊、食物等等。咁有陣時咧就可能會同一啲感染有關係嘅，可能係傷風啊，咁啊之前 Covid 啊嗰啲都會有啲關係嘅。咁慢性蕁麻疹咧就係如果6個禮拜以上都係咁樣反覆出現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叫稱之為慢性蕁麻疹。大部分嘅慢性蕁麻疹咧都係冇原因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呢個困擾嘅症狀咧，好多病人都會去睇醫生。咁醫生可能就會睇翻個情況，睇下需唔需要抽啲血做檢查，會唔會有其他嘅原因？常見嘅話咧，都係可能係甲狀腺啦，或者免疫系統嘅問題。咁啊，可能譬如係我哋叫紅斑狼瘡啊嗰啲，咁我哋都需要排除嘅。蕁麻疹嚟講嘅話咧，大部分嗰啲病人都需要處理嘅，因為佢哋覺得好痕，會影響佢嘅生活，瞓唔到覺。咁我哋通常會俾嘅藥物咧，都係一啲抗組織胺，即係我哋啲敏感藥。嚴重嘅話，需要食一個高分量嘅抗敏感藥，甚至乎一個短時間嘅口服類固醇。蕁麻疹雖然係一啲良性冇乜危險性嘅皮膚病，但係因為佢反覆嗰個問題咧，會令到我啲病人佢嘅生活嚴重受到影響，所以我都會建議呢啲病人咧盡早去睇醫生。咁我哋而家有啲新嘅治療方式可以幫到大家㗎。